個個咧都話奇江新城咧配套未齊，但係嘅話咧，首先我哋寶龍城而家嘅話咧個整體個樣已經做咗出嚟噶啦。咁我覺得最大嘅吸引力，除咗價格平之外嘅話咧，而家加推嗰個23棟嘅139方，其實個戶型真係好實用噶喎。嚟，我哋帶大家去開口一下咧嗰個139個戶型先。嗱，行啦，139個戶型獨梯獨戶，呢度咧有7、8方可以俾到你，唔夠儲物啦。走廊咧仲有位置咁闊，然後咧我哋直對陽台10米有多嘅陽台，直接俾到你。呢個咧係做咗風窗嘅，你咧中意風又得，唔中意風都 OK。嗱，睇下我哋嘅客餐廳，係咪覺得好闊落咧？即刻有咗落廚嘅想法。嗱，我哋嘅廚房一啲都唔細噶，3面操作台，你中意擺幾多櫥櫃，然後嘅話咧，阿寶楞撐咩都有位置噶。呢度咧1梯2戶嘅，每個房間咧都好敞亮嘅。我哋先睇細房，而家咧因為咧佢有一個房間咧係攞嚟做咗客廳嘅嚇，到時嘅話咧你可以按照自己嘅諗法嚟做。每一個房間都好闊，呢個咧你想推出去個陽台又得，唔推都得。嗱，你睇呢個房，其實每一個位置嘅話咧放到床俾大家睇嘅話咧就會有嗰個空間感，即係佢以後究竟大定細。嗱，呢間咧，你覺得做書房又得，點啊？係咪好溫馨咧？有冇想入住過嚟啊？主臥嘅話咧更加有驚喜，我哋過去睇下。呢個大主臥咧做到幾多面落床都得，大套間咧點少得一個衛生間啊？嗱。入邊嘅話咧執好噶啦，完完全全做咗隱藏款，但係咧又有少少小驚喜喎，唔知你中唔中意呢個設計？翻返陽台再睇下靚景先。OK， 呢個陽台咧老老實實，我真係好想再坐多一次，因為咧如果我屋企有一個咁大嘅陽台嘅話，我真係好想種啲花花草草喺入邊，而得閒啊坐下嘆下，其實真係好 hea 噶。桂林已經搞掂好多啦，你睇下咧，而家呢邊咧就已經好多收樓咧，然後咧都響度住啦。嗱，有風窗嗰啲咧就會非常之明顯，然後已經喺入邊住緊噶啦。如果咧你覺得呢個139嘅戶型真係有驚喜嘅話咧，點算咧？快啲嚟搵我睇房啊！